紫蘇浸沙溪生鮮牛肉，採用咗新鮮嘅牛骨，仲有杞子、黨參、紅酒、羅漢果、圓肉肉粥，煲咗12個鐘嘅牛骨湯。採用咗沙溪新鮮嘅雪花肥牛，切好咗啲牛肉，放少許嘅鹽同埋生粉，入翻少少嘅水，揦佢，燒滾水，將牛肉倒落去，過佢5成熟嘅左右，放少許嘅油，將料頭爆爆個鑊，再加入熬製咗12小時嘅牛骨湯，再放牛肉浸至8到9成熟，就可以出鑊啦。歡迎大家嚟到富利新城品嚐呢道紫蘇浸牛肉。